約，即係講一件對方令你覺得即係好 sweet 嘅事。但我做過令你好 sweet 嘅，好似冇。你嘅 sweet 當時上嘅 sweet 主人哋都係嗰啲有，喺啲開房我都講過嘅。哦，好耐之前，總之我有即係總之我對上一隻狗女就過身啦，咁跟住嗰排，咁跟住就好開心，咁都係Jeremy陪我啦。咁跟住就有一次搭巴士嘅時候，跟住我就同佢哋流淚啦。咁跟住佢就俾咗個膊頭我，但係佢都冇講任何嘢嘅，咁但係就盡在不言中咁樣俾我支持我。我心諗真係講話即係佢係點樣咧？佢突然間就開始默默咁流，定已經係抽泣緊嗰隻？我講嘅嗰排佢都比較情緒比較低落，係因為作為佢同佢見到佢嘅狀態，即係都理解，因為大家其實都係人重翻啲嘅。如果真係有啲咩事嘅時候，都會好關注，就有呢啲時間發生咯。咁即係都代表即係可以渡過高山，亦都要渡過低谷先係好朋友㗎嘛。OK 嘅，咁大家都咁 sweet，即係今場咧，大家可以見證到一個咁 sweet 嘅時刻。咁咧而家我哋航拍嗰邊咧都差唔多準備好㗎咯喎，可以出去㗎咯喎。咁有請兩位咧先移步去到